又係我哋啊！我哋第一次咧，我哋今次咧開一個收藏家組合。呢個咧就係火箭隊嘅榮耀收藏家組合。火箭隊，提起火箭隊，你識得啲咩人啊？把木老大咯。仲有咧？其實點解會有超夢嘅？梗係啦！之前把木老大嘅。係啊，佢咧捉咗超夢啊嘛，係咪啊？咁但係點解會有火焰鳥啊？哦，咁我哋拆開佢睇下有冇火焰鳥啊！係咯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我哋睇下個封面有一張特典卡喎，嗰張特典卡係咩嚟㗎？喵版。卡通版嘅喵喵怪係咪啊？把木老大錯咗喺度。冇錯啦，好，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開下睇下個10包卡入面有冇正卡先。後邊有冇介紹？咦，後邊有介紹喎，睇下後邊先。呢度咧就係啲書啊，好似入邊好似有10包個嗬，呢係10包。跟住火箭隊的榮耀一張。好，我哋事不宜遲開始拆啦，開始。呢個膠紙，側邊4個角都有膠紙。我而家拎開一個角，第二啲角就難咗喎。你開薯片啊？錄埋咗佢啊！爸爸，不如你順便 share 埋佢啦。頭先呢嗰啲薯片盒。你做乜拍埋個薯片盒先？薯片盒啊，爸爸啊！冇錯。澳洲嘅薯片。有啦。仲有事不宜遲開始拆啦。咁樣嗰個魔法嚟一時之間開晒。好，開始由後邊而拆開，就呢度啦，後邊啦。哇！呢個封面好靚喎。呢個咧就係嗰啲書，你睇下先。哇！有卡又成咁喎。咁準備開始，係 Pokemon Pocket 10連抽，好似 Pokemon Pocket 嗰啲10連抽喎。我而家3張。爸爸，我首先拎咗一個先。爸爸而家準備開始拆3張啦，爸爸。好。我都係唔想3張。第一包啊！第一包。第一包我哋就中咗 SAR。其實有冇可能唔會有 SAR？我哋好似到而家都未試過，你啲收藏家組合咧會有 SAR。哇！有張 AR 喎。係咪火箭隊？呢個係雙打假先，冇錯。呢張其實幾特別嘅呢張啊。第一包就用咗張 AR。可唔可以幫我拎個卡圖來點垃圾？呢度有張垃圾嘅，呢度有張垃圾擺喺上邊。第二包。好嘅，開始啊！我哋第一包中咗張 AR 喎。咁但係我估應該唔會有 SR。哇！中咗 SR 超夢啊！第2包啫喎！勁啊！第2包啫喎！估唔到收藏家組合都有好嘢啊！你已經回咗本啊，恭喜你啊！哇！第2包回到本，第一次聽。哇！好幸運，好似睇嚟今日。冇錯。一張 AR， 一張 SR， 會唔會中埋 SAR 咧？冇整卡，第一次冇整卡，再次再嚟。
我呢一次我要咁樣，唔係我呢一次要倒轉佢咁樣插，插佢喺嗰邊，插佢喺度，倒轉佢嚟插，反面嚟睇佢嚟插先。冇整卡，一嚟就已經睇到冇整卡。然後啱啱已經開完3包，第4包，啱啱已經開完4包，跟住而家做咩開始第5包？冇整卡，睇下有冇啲得意嘅，睇下先，仲係冇整卡。估唔到有咁多好嘢卡喎，收藏家組合。都係冇整卡，有氣勢後有火箭隊的唔知乜乜乜咁，但咪閃咯。又係冇整卡，好慘啊！嗱啦，你嘅收藏家組合係咪一定會有一張？唔係㗎，一定會有2張特典卡咯。哇！又中多張 AR， 咁幸運！你10包中2張 AR， 1張 SR。哇！好彩有6張。哇！哇！好靚啊！後邊嗰位認唔認得出邊位啊？後邊呢位？火箭隊嘅操陷豬。咦？又係火箭隊。我4隻火箭隊嘅寶可夢咁，但係有一隻就閃。好，又嚟多次，今日真係好幸運。好，我哋嘅第9包啊。唔係咯，好似第8包。係咩？第8包嘅咩？係啊。冇有整卡咧，因為我啱啱想刮咗刮，好彩冇整卡。第9包，我估應該都係冇整卡嘅，因為睇而家已經有成3張整卡，收藏家組合應該唔會有咁多整卡嘅咯，係啊冇。仲有1包應該都係唔係太好咯。未必㗎，可能你好幸運咧。而家已經好幸運啦，你2張 AR， 1張 SR， 仲係你張 SR 係比較多人想要嘅老大家超夢。哦，有張 EX。張 EX 都好啊。EX。咁就啲嘢就咁就好啦。我今日咁好運，咁我就想去 Pokemon Podcast 嗰度抽包卡，抽2包唔使。撳唔到。要下載唔知點解。有下。等啲時間我哋就總結翻我哋頭先嗰邊卡片。首先呢張就係火箭隊的書夢佢係 SR， 呢張就係火箭而家仲係7%，咁就等一陣間先，我下一條片見。大家好，睇而家幾多？而家終於100啦！咦，
正在啟動遊戲，準備開始。我而家好低級嘅，其實我唔上嚟睇下，而家好低級嘅，我而家只13級。繼續領取咗我第一個任務先，然後睇下啲咩抽卡，選邊個嗰啲咧？呢度好似有一個度，OK，我揾下準備開始抽啲咩卡？選擇其他先。哇，有咁多嘅，又冇好耐冇玩過。咁我就選擇呢個，其實我唔知道咩啊。試一次先。好似聽啲人咧講話咧，如果咁樣抽嘅話，啲人話咧，如果咁樣向上嘅話，就會抽中正卡。聽啲人講，唔知會唔會抽中正卡咧？冇正卡。我仲有一次卡。用左手抽邊個啊？抽嗰一個叫做太陽神。太陽神，上左手。太陽神，摸抽到張你哋喺 YouTube。因為之前聽啲人講話，左手抹啊。好，我要抽中一張正卡。其實哇！用左手抽卡真係厲害啊！哇！真係厲害啊！用左手抽卡，好彩你提咗我一下。抽咗張就超。咁然後咧，我一次咧，我想試下用特卡挑戰，14級啦！我仲有啲咩？我用一次對我已經滿晒。咁我去特卡挑戰免費嗰次先。免費我就亂咁抽特卡挑戰免費。17至23係咪啊？好怪啦！哇，好叻，我抽中咗。之後嗰5個今日都要用晒佢。睇下有冇一啲唔同嘅文。哇！抽係阿羅拉冇正卡，你估我唔會試啊？我今日好好運咯！我想講今日真係好運。你張啲打交好唔好用啊？我唔知咧，我知我今日好好運。
住仲有我抽埋你啲啦，抽用得幾勁，今日好好啊！啊，俾個謝謝佢，唔會同佢交朋友，因為如果唔係佢會知道我個名係邊㗎，唔係喎，任務咩任務啊？呢度 What is this? What is this? What is this? 特別嗰個有幾多呢度咧，仲有一個做啲咩好啊？睇下仲有冇啲咩地方。一個應該俾唔到，所以我會。應該冇一啲係。試好啊！我嚟試應該抽，我嚟試抽唔中，再抽，好慘，冇晒運氣啊！沒有運氣，今日嘅運氣都係咁。我謝佢。咁我剩翻一個。呢個錯，你呢個係2.5。兩張都正，咁我試下呢個，唔好話俾我聽兩張都同。耶！我有啦咩？定係我冇啊？我有冇㗎？我有冇㗎？耶！一唔想撳錯就係冇俾我謝謝俾佢。好啊！我哋今日有好多任務結束啊！咁我完成埋啲任務先。第一個任務，哇！耶！唔想做住任務先，唔好住。好，仲有，算啦，唔理啦。呢度啦，可唔可以有人睇到個面？通知咩通知啊？有通知我都唔理。唔係喎，未領取。點解呢個？咁跟住就得啦。咁樣就係咯。1.84米，95厘米即係幾多米啊？我領取埋免費道具，我跟住就領取埋呢個又會3。1米即係幾多厘米啊？耶！咁樣就我呢個，係咯。我仲爭一個就登入遊戲。0.95。大咗先啊！所以呢度係0.95，所以呢度唔係喎，呢度仲有新嘢啊！有咩新位即係1.75啦。哇！我能過，好犀利，所以我完全冇，好開心啊！因為我完全冇。好，拜拜。今日就係咁。